你睇呢個小鎮咁細啊，咁啊轉個頭呢度咧，我哋停車嘅地方上面睇乜到啊？大家係有見到個城堡啊，因為太多城堡啦，呢一個城堡都好出名嘅，每一個攤咧都有自己嘅城堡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去一個叫做 Rietberg， 即係叫做帝國城堡啊，喺個高含呢個城市嗰度。咁嚟到呢個德國咧，就一定要講下佢呢一個神聖羅馬帝國嘅呢個歷史啦。咁點解德國會有咁多城堡咧？其實神聖羅馬帝國咧一直都冇統一過嘅，直到第二帝國嘅時候先至統一㗎。呢個就太長啦，就唔講。就講啊，點解會有咁多城堡咧？就係因為咧每一個諸侯國咧，佢哋都係有自己嘅領地嘅。通常去領地嘅時候，冇理由住喺呢啲屋仔度㗎，係嘛？咁啊，梗係要起個城堡㗎啦，喺山頂。咁啊，揀啲好嘅地方，咁啊風水好嘅地方就起城堡啦。咁所以咧，全個德國境內咧，共有25,000個城堡啊，非常之誇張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行晒咁多嘅，只能夠揀一啲有經典意義又或者有重要意義嘅城堡，即係出名嘅城堡去睇嘅。好，咁啊，先講到呢度，一陣間上船我同大家講下。